歡迎嚟到 A 主32研究咩 Logic， 我係 Hiva， 呢度係噏東噏西嘅節目。好，今期呢想同大家去傾嘅一個詞語叫做對沖啦。係，咁我哋可以各自講下自己對對沖嗰個詞嘅理解。咁你嚟先。係咯，我自己就因為近排我哋平時都成日有傾一啲同對沖相關嘅嘢啦，咁就好有意思，想將呢樣嘢攞出嚟傾。咁我認為對沖呢係同抵消嗰個詞有啲接近嘅，即係相當於我做緊一樣嘢，想喺嗰樣嘢獲得一啲嘢，但係呢我又唔想失去有啲嘢嘅時候呢，我就要有呢個詞啦，對沖嗰件事啦，抵消嗰件事嘅一個焦慮啦。係啦，咁啊係一個字面上嘅解譯啦，我自己理解就其實差唔多嘅，即係因為我覺得嗱，首先我哋今日講嘅對沖唔係金融意義上面嗰個啦，因為老實講句，亦都金融就專業嘅領域嘅嘢啦，我哋都唔係嗰一範嘅，係咁呢個就好 professional 啦。咁但係我哋今日講嘅對沖咧，就唔係金融上邊嘅嗰個對沖嚇，咁金融上邊嘅嗰個對沖咧，其實都係抵消避險，差唔多係咁嘅意思。因為我了解過啦，咁基礎好基礎啦。咁了解過係咁上下嘅意思。咁我哋今日去講呢個詞語，其實係源自於大部分呢個年齡層或者叫做中年人嘅嗰種安全感嘅缺失。會喺生活或者工作當中會有好多對沖嘅操作。係啊，咁我哋今日講下呢個詞語啦。近排有冇啲同呢個詞相關嘅事啊？接觸到，其實每日都發生嘅，唔使近排，係每日都發生嘅。即係正如我哋去嗱而家咁嚴峻嘅嗰個就業環境啦，咁嚴峻嘅就業環境啦。咁其實好多人，佢日頭係打緊份工，到晚上佢去跑滴滴或者去跑外賣，咁樣子嘅，代駕咁樣子嘅。咁其實呢一個做法都係一種對沖。佢嘅對沖咧，佢就係點講咧？叫做有些少積谷防饑嘅意味啦。因為佢都可能感受到一個公司壓力，或者佢而家嗰個行業壓力。咁可能佢亦都預知到，或者未來可能真係會倒閉，或者會失業。咁喺呢個事情發生之前，做個後備方案，我要做啲嘢去儲備定一啲糧，到時面對嗰件事嘅時候，點樣緊急避險？嗰個問題啫。咁其實呢個操作係好嘅，咁佢都係翻去最根本嘅問題啦，源自於嗰個安全感嗰個缺失啫嘛。我講白咗就係冇嘢兜底，咁嘅意思就係咁嘅意思咯，即係因為冇嘢兜底啊嘛，冇嘢兜底有嗰種安全感嘅缺失啊嘛。而家其實可能成個社會大部分人都喺度面對緊呢樣嘢，每日都發生緊。係啊。但係其實如果將嗰樣嘢做咗對沖嘅呢個抉擇啦，咁會唔會產生咗一樣其他嘢出嚟？就係話大家做嘢嘅時候唔會用心用力去全力做好一件事。其實即係我角度去睇啊，呢個要視乎翻佢而家白天嗰個工作嘅嗰個狀態環境啦。咁如果老實講句啊，而家大部分人其實做得都做啦，唔希望失業噶啦，冇理有幾卷都好係嘛？咁嘅情況下，其實你已經係一個好高能嘅狀態嘅。其實你接受咗內卷呢件事，個人就一直會處於嗰種高能嘅狀態。咁如果你唔接受內卷，我反內卷嘅，咁其實本身都消極嘅。咁應該我估計唔會影響太大。但係如果我知道我呢間公司真係就嚟執笠啦，咁可能個態度就唔一樣啦。咁就可能已經係提前可能會消極干預啦，係啦，干預自己下一步嘅做法咯。冇錯。咁所以話呢個對沖佢唔係話去分我哋唔係話去分呢樣嘢對錯或者係咩，因為本身成年人大家都知道，好多人其實係冇嘢兜底嘅，冇嘢兜底基本上都係要靠自己嘅。咁其實對沖操作呢種操作係好合理、好正常。係啊。咁其實就係無非都係想要個保障啫，安全啲，有個兜底咁嘅意思啫。咁但係咧喺某啲事情上邊嚟講，咁確實喺做咗對沖操作之後，
因為你會猶豫，冇錯，一定會猶豫，因冇錯為你唔係揀咗叫做時刻啊，冇錯我要一條路行到黑嘅咁。冇錯，理性啲去睇嗰件事就投放比嗰個問題，係即係你喺嗰樣嘢嘅精力嘅投放比嘅百分比多與少嗰個問題。如果係你擺多咗投放嘅比例喺入邊，咁你肯定嗰件事嘅完整度肯定會高好多啦。一定啦，咁嗱你講翻人性嗰一塊啦，就物理層面啦。佢晚上去跑滴滴，晚上去跑外賣去做嗰個代駕。係。喂，捱下嘢肯定捱嘢啦，係咪先？係。個做得嗰啲應該都開到點幾2點先翻去休息。冇錯冇錯。係咪咁搞掂晒成3點鐘先翻落張牀？喂，第日要開工。咁個開工個狀態肯定係唔好嘅。係。肯定係唔好嘅。冇錯。你唔好理佢係咪一個精力旺盛嘅人？係啊。係咪啊？係啦。咁就其實咁就會影響咯，係啊，即係你個配比就會影響咗你去做翻你原本要做嘅嘢嘛。係啦，係啊，係啊。如果講到呢個層面，物理層面嚟計，咁確實會有嘅。係啊，係啊。人嘅精力係有限噶嘛。冇錯啦，係啊，係啊，係啊。人嘅精力有限，咁所以就係你喺做嗰件事嘅時候，當然啱啱講嘅。對自己有保障，喺嗰件事有一啲策略嘅保證呢，其實係好事嚟嘅，係都係預防自己萬一有啲咩其他問題嘅時候可以兜底。係啦。但係就我覺得就啱啱你講得冇錯嘅，就係要視乎嗰件事係做緊啲乜嘢。係即係可能如果我係對某件事係我想全力做好佢，我自己認為就唔應該話有太多所謂嘅對沖思維喺入邊。或者咁講啦。係。你真正有心去做嗰件事嘅時候，你全身心投入嗰件事嘅時候，其實你係冇精力，你明唔明？你已經係冇精力去再跑滴滴去外賣，唔會有呢啲事情產生㗎啦。冇錯。係啊，因為你已經足夠，即係老實講句，一日你嗰個白天嘅工作時間，我計你12個鐘，全程投入落去，你翻到去都已經係。回覆屋企人一句問候，你都冇攰啦，係啊！主要你係你嘅精神狀態又好，或者係你嘅內心消耗都好，係呢啲都會貢獻出去㗎嘛。一定會係唔係即係話打一份工去做一樣嘢，咁肯定係調動你成個人嘅機能嘅所有部分㗎嘛，係咪先？咁同埋呢個方面，我又要講下啦。其實對沖。好多時候，佢都係一個叫做規避風險嘅做法。咁老實講句，喺好嘅時代，即係而家往上數咁，你疫情前啦，叫做15到20年嗰段時間啦，嗰段時間其實大家可能冇咁多所謂要為自己兜底或者積谷防饑嘅諗法嘅，因為嗰個時代創造財富相對容易。你真係認真打份工。你有努力啲、勤懇啲，可能3-2年都會升職加薪。冇錯。係啊，咁或者你去做個就最簡單開間咖啡店，又或者開間早餐店。係啊，你認真做，好好做都係揾到錢㗎嘛。係。咁因為嗰陣時大家係對消費係有一定嘅熱情嘅。係。咁成個社會嘅狀態係好嘅。叫做好正向嘅。正向嘅運作緊咯。咁亦都唔係話而家呢個社會狀態唔好啊。咁因為都係嗰個時代。係。每個人都改變唔到，每個人都阻擋唔到㗎嘛。咁到咗呢個時代。大家會頻繁咁樣去選擇一啲喺生活上邊選擇一啲對沖操作，我認為係合理嘅。咁只不過就係話嗰個你嘅身心、你嘅精力會消耗得好緊要。你如果想做好某件事嘅時候呢，就好難、好困難。但係又翻去最現實嘅生存，生存嗰個問題佢亦都係冇辦法。咁其實對沖而家嗰個掙扎點就係生存，或者係做好一件事。係啊。嗰樣嘢嘅取捨衡量，但係個天平要往邊邊傾斜一啲咁樣嘅意思咯。係啊，即係我覺得係啱啱講嗰個觀點好好，就係似乎真係你而家嘅處境係做緊嗰件事，同埋你有幾多能耐可以喺嗰件事叫做相對把握吧。係相對把握吧，即係你喺嗰件事，如果你覺得呢件事你可以係我投入嘅時間，或者我喺呢件事。係我做得好順手嘅，咁你肯定相對喺嗰件事嘅時候就唔使太對沖啦嘛。係啦，係啊，咁就會令到你，因為嗰件事得心應手，你做慣咗你平時做開嘅嘢，係咁如果係就係處於一啲未知嘅，或者係你又好想去發展嘅某啲嘢嘅時候，就係要探討今次呢個一個問題啦。咁我又攞翻我自己嚟作故事嘅範例啦。咁我係一個喺而家呢個階段，呢個咁嘅時勢底下，
冇乜嘢點樣做對沖選擇嘅人。我基本上都係全身心喺翻間店度。我點樣烘焙好我嘅咖啡豆？我點樣賣好我嘅做好我嘅產品？做好我嘅產品咁樣點樣去輸出翻俾個客人？輸出翻俾個市場咁樣。咁我冇啦，冇其他渠道。真係我係冇其他有營收嘅渠道㗎啦。咁就放晒喺間店度。咁放晒喺間店度咧，確實喺烘焙或者係喺產品咖啡豆烘焙或者喺產品出品上邊，或者係喺咖啡豆選品上邊，係會有一個好高嘅穩定性嘅。你話因為做咗咁多年啦，你話好大嘅進步咁，其實冇㗎啦，真係冇㗎啦，即係會有瓶頸期㗎嘛。咁其實到瓶頸期好耐嘅，即係可能而家你再去突破，就好似我之前換而家呢台咖啡機咁樣，從一啲常規嘅恆壓機器換到而家咁樣嘅用電腦去控制嘅變壓機器，咁玩一啲好另類嘅萃取，咁樣就係一個好大嘅進步。咁但係如果你喺呢啲外邊嘅嘢冇更新到嘅情況底下，其實已經係到一定嘅瓶頸啦。咁我哋就只能夠維持好一個好嘅出品。一個好嘅出品狀態，一個好嘅選品狀態，咁樣。咁如果我係做咗對沖，即係譬如我晚上收工，我要維持嗰個收入嘅時候，要去跑外賣、跑滴滴咁計。喂，但係真係攰到半死，第日翻嚟我再去烘咖啡豆嘅時候，老實講句，烘咖啡豆其實係要幾全神貫注。因為差之毫釐，失之千里。佢會有真正就係可能佢巔峰。未到巔峰嘅發展期就係呢幾秒。咁你如果稍不留神，我睇個微信，可能嗰4-5秒就過去。咁我就係一個相對嚟講做得比較少對沖選擇嘅人。咁所以我嘅感受就話俾大家知，其實你想做好一件事，做好一件事，你去有對沖操作嘅話，係應該會好困難。因為我自己未做過，但係我已經係可以幻想到，如果我真係去跑外賣、跑滴滴嘅話，我第二日翻到嚟。我嗰啲出品可能亂七八糟，冇錯。因為人唔夠精神嘅時候，你去即係冇咁靈活咧，你做嘢個腦都就咁意思咯。所以其實都係關乎翻就成個大環境，即係啱啱講嘅，啱啱前面嘅內容都有講到嘅，成個大環境大家都喺而家呢個時期相對困難嘅情況下，咁咁大家就可能有啲人佢如果係前期係有少少基礎嘅，咁佢會相對好啲，因為個選擇權會多咗。咁如果係站在係同等線去做緊某件事或者某樣嘢嘅時候，其實我而家都係比較建議你喺對沖嗰個策略上邊係應該做少啲，因為冇可能話完全唔做啦，因為每個人嘅判定係你對嗰樣嘢嘅理解同埋或者咁啦，我嘅對沖選擇建議係喺一啲你可以利用閒餘時間，唔會付出太大精力。咁當然啦，你冇太大精力付出嘅時候，你嘅營收可能相對都會低啲。咁但係咧呢個嘢夠你生存，夠你開飯。你試諗下，咁我再將我而家嗰個大部分嘅時間投入翻去我嘅事業度。咁老實講句，你打工。其實都係一個事業嚟㗎嘛，冇錯。你經營好你嘅嗰個工作狀態，經營好你嘅嗰個而家處緊嘅呢份事業，係咪啊？其實後邊嘅收益應該係遠遠要大於你去跑個滴滴，去跑個外賣，因為嗰啲係一單即止嘅。你呢單送完，你已經係毫無關係嘅。佢唔會有一個厚積薄發嘅變化嘅，唔會有嘅。咁佢最多咪得你熟悉啲呢個地方嘅線路，送餐線路送客線路，係嘛？咁呢樣嘢唔係話冇用，都唔係話完全冇用，係咪先？咁但係相對嚟講，你諗下，我喺呢份工作上邊行得更遠咧，定係我喺滴滴外賣呢件事上邊會行得更遠咧？其實人都諗得到噶嘛，係嘛？呢樣嘢係咪先？係個人係個正常人都諗到噶啦嘛，係咪啊？咁除非你真係冇辦法啦，我喺生存線上邊掙扎，咁 OK，咁你嘅對沖點你咪放喺更容易獲利嘅嗰一方咯。咁即係譬如真係跑滴滴送外賣更容易獲利嘅，但係因為佢只要老實講，佢付出時間、付出體力，佢已經係可以實時實收嘅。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解決生存嘅問題嘅嗰個辦法啦。咁但係都唔能夠長期，因為佢會磨滅咗你好多嘢嘅，
即係你喺職場上面得到嘅嗰啲經驗啊，得到嘅嗰啲教訓啊，或者係你積累到嘅好多嘢啦，各方各面嘅資源，各方各面嘅成長啦。你可能3、5、7個月之後就會俾呢件事磨走晒嘅，磨滅曬。我係建議你解決咗生存問題之後咧，都係要深思熟慮翻去諗諗你自己嗰個問題。冇錯，係啊，所以我喺對沖選擇建議上邊咧，會更傾向於頭先講嘅嗰種輕量。我可以喺屋企通過一啲手機好啊、電腦好啊操作，或者係你熟悉嘅嘢，冇錯，係啊，或者你有興趣嘅嘢，去做一個風險對沖操作咯。冇錯。係啊，咁當然啦，呢啲都係翻去嗰個問題，就係話佢只能夠係作為，首先你要明白。呢個真係都你，哪怕你去跑滴滴去送外賣，亦都只能夠係獲得一部分額外收入啫。係。佢一定唔係你嘅主要收入來源嘅。冇錯。你嘅主要收入來源都係你嘅工作或者你而家經營緊嘅事業嘅。冇錯，冇錯。係嘛？咁嘅情況下嘅話，你係要認真諗諗你嘅精力傾注嘅嗰個點。冇錯，冇錯。係，即係而家講緊嗰個係當前處境嘅解決方案咯。係。但係如果係作為人嘅長期思考，即係長遠嚟計嘅話咧，肯定即係你喺建立你呢個對沖嘅呢個策略上邊咧，你要考慮埋你日後。冇錯。係你日後你係咪嗱？好簡單就係啱啱講你講嘅去做勞力嗰個咁嘅工作啦。係。咁嗰樣嘢其實正如你啱啱講，做完就冇噶嘛。係啊。係做完就冇，咁你嘅規劃到後邊冇積累嘅。係啊，即係你有規劃後邊將呢樣嘢點樣再去做大佢咧？係好難噶嘛？冇錯冇錯。係啊係啊。亦都唔，你都係困於喺一個規則入邊嘅嘢。你明白？你只不過係一個平台下屬嘅一個工具人，唔會話你跑下滴滴，我突然間去咗佢公司做管理層，唔存在噶嘛？呢樣嘢係嘛？唔係做下升級咯，因為唔係呢個係唔存在嘅。係。首先咁嘅話，你就意味住呢件事就係一場叫做可能唔對等嘅交易添，一場唔對等嘅交易添，因為而家平台提點確實係高嘅。係。咁一場唔對等嘅交易，咁有啲時候又迫於無奈嘅，你確實我喺生存線上邊，我確實係要保障生存線噶嘛。咁呢樣嘢我覺得係好認可，因為你夠勤力。我覺得每一個勤力嘅人都亦值得尊重嘅。冇錯。係啊，咁但係如果你時間長咗唔得噶嘛，你始終老實講句，而家各種各樣嘅無人配送啊。深圳已經爆晒啦，係咪？呢段時間好多新聞都喺度吹緊嗰樣嘢啦。咁至於佢好唔好用，咁咪後話啦。咁起碼佢確實真係替代咗一部分人咯喎，係嘛？咁我仲要堅持喺呢件事上邊嘅話，真係嗰樣嘢普及到我哋呢個地區啦，我哋中山呢個地區啦。咁你點算咧？係咪啊？因為都係翻去最根本嘅問題，就係你做緊呢件事，佢係冇積累嘅。佢只不過就係最多係讓你熟悉更多呢個地區嘅地形、地勢、環境，係嘛？線路。咁呢樣嘢老實講句，你可能做滴滴轉去做外賣就有幫助啫。咁但係當嗰兩個嘢都係俾 AI 或者係俾嗰個無人配送替代咗之後咧，係咪啊？你有冇更好嘅選擇啊？咁所以我建議喺做對沖選擇嘅時候，點解會話更一啲你自己興趣或者可控嘅盡量輕量化嘅。係啊，唔好將你嘅精力過多折損喺上邊先啦。係啊，所以其實一個係講緊就係做緊嘅事啦，即係大家身處喺一個社會環境下邊工作嘅一個狀態啦。咁另外可以講下生活上邊嘅嘢啦。其實我覺得生活上邊對沖都係一個好大嘅命題嚟嘅，因為大家其實而家嘅選擇多咗好多。係啊，咁你喺嗰件事，好多人即係佢認為我買嘢或者我選擇嘢係全部係揀最優方案嘅。咁乜為之最優呢？有啲人就各種平台去對比啊，或者嗰件事我一定係攞到佢最盡嘅嗰個價值喺度嘅。呢個有一個嘢啦，就係可能某多出咗嚟之後。造成嘅嗰種網購嗰種焦慮，因為你會發現呢個平台呢個價錢，嗰個平台可能高少少，呢個平台可能低少少，突然間出咗個哇低到貼地嘅平台，咁你又會好焦慮啦，死啦會唔會變水魚咧？貴咗啦咁樣。就係啊，而家好多消費者嗰個心理都係即係覺得我買咗一樣嘢之後，長期喺度消耗緊自己一啲情緒或者內耗緊一樣嘢，喂。我究竟係咪以最優嘅選擇揀到嗰樣嘢？我有冇蝕底啊？
好蝕底啊！咁講啦，我又冇去認真了解過，但係亦都聽過唔少人去分享一個睇法，就係可能一啲已經係做緊嗰啲平台嘅人去分享嘅睇法，就係話其實一分錢一分貨，你對呢樣嘢有認知，你就知道呢個價錢冇錯，合唔合理㗎啦。冇錯，係啦，嗱咁水果手機啦，講水果手機啦，每個平台賣嘅差價係咪差好遠好遠啊？我話俾你知，最平嗰個平台佢係保真唔保新嘅。嗱咁樣講，你係咪舒服啲咧？咁你哪怕你買到你買到貴咗，你就知道，我呢部又新又真，起碼全新又真嘅。係某平台佢俾你嘅就係保真唔保新喎。係喎，唔知翻過幾多次。嗱，我咁講啦，我享受過售後嘅，我享受過售後嘅，過咗保，個手機甩咗漆，同佢提出水果手機，同佢提出，喂，佢係直接同我換㗎。大佬，咁嗰部運回流咗嘅嗰啲舊機咁點啊？喂，肯定係翻新再售㗎，係咪先？冇錯。咁你又諗啦，點解佢有補貼之後可以？喂，阿某寶啊，可能8000，阿某多啊，可能屌你6000就得啦。咁唔合理㗎嘛，大佬係嘛？咪明住就係啱啱講一分錢一分貨，明住知道嗰件事。係啦，冇錯。所以唔好焦慮。既來之則安之，既然你買咗你就買咗，用就係啦。你要永遠知道一樣嘢就係市場嘅準則就係話，我唔會做蝕本生意嘅，就得啦。喂，大佬嗰件事我明顯蝕俾你我都做，就係。喂，你係水魚定我係水魚啊？商家嚟計。冇錯。係啊，所以就係唔好俾表象嘅嘢影響咗，唔好真係影響咗你嗰個對嗰件事所謂作嗰個對沖時候嘅一個決策。係，即係你其實講到尾就係個個，即係我相信喺我哋呢個教育文化，我哋呢個成個咁大嘅文化背景下，大部分人嘅一個思維都係想自己平靚正，平靚正，同埋自己抉擇上邊係趨向最優啊嘛。叫做唔係有個咁樣嘅心理。係啊，就係同樣我同你買嗰嚿嘢，我俾你平。就要叫做我比你叻，會好大部分人會有呢種心理，但係話俾你知唔係嘅，因為你可能買到平嗰個未必係堅嘅，未必係正品嘅，因為而家我哋嘅嗰個生產體系嚟計，去仿一樣嘢去做一樣嘢係百分百復刻係冇問題嘅，非常之容易啦，係冇問題嘅。咁但係老實講句，點解嗱品牌一價一定會有啦，大品牌一價一定會有啦。咁但係點解佢講有啲而家講啦？就某個風筒啦，某品牌風筒啦，華強北出嘅，同原版嘅，屌你差10幾倍嘅價錢喎，大概知啦。喂，佢同你講1比1，但係你真真正正你摸過，你攞過上手，你知道可能個風量可能差唔多真嘅風量差唔多，但係佢吹出嚟嘅風有冇區別？咁我唔識分，但係起碼嗰台嘢攞喺手上，重量感。完全唔一樣啦！我唔講嗰個複刻嗰個質感先，冇錯。唔好講話質感會有咩差距，呢啲好虛嘅，每個人睇嘅法唔同。但係就喺攞上手嘅嗰個重量已經話俾你知，正品係咁樣，仿品係咁樣。冇錯。咁喂，大佬唔通買正品嗰個就傻啊？買正品嗰個就水魚嘛？唔係噶嘛，你買到平嗰個亦都唔代表你一定係精明叻噶嘛。冇錯。係咪啊？冇錯，就係嗰個意思咯，即係。要明白就係即係嗰樣嘢佢嘅價值成本已經放咗喺嗰度㗎啦。係啊，即係你貴價買嘅嘢，咁如果有一定嘅積累，或者係有一定嘅沉澱時間嘅一啲品牌啦，基本上喺嗰件事嘅價值成本咧係已經係明碼標價㗎啦。係啊，因為佢唔會話因為慳少少嘢而丟失咗個品牌嘅個公關嘅危機嗰啲問題㗎。呢個必然嘅。咁你如果聽眾朋友有啲話買正品係屌我而家國產都做得好啦，你買正品係水嗰啲。係。呢個係老實講句係選擇問題。並唔存在邊個係大冤種。邊個係韭菜呢個問題？老實講句，有句名言啦，花炒離不炒啦。係。你覺得奢侈品貴？冇錯。唔係奢侈品嘅錯。諗諗自己問題。冇錯。係啊，咁喺揀對沖，你話生活類對沖嘅時候，你首先要從自己嘅嗰個點去出發。你唔好去衡量咗某件事或者某個商品嘅價值值唔值先。冇錯。係啊，咁。老實講句，我嘅建議就係有幾多錢辦幾多事。呢個世界唔存在完全唔用得嘅嘢，又話完全好用嘅嘢。係。每個人嘅體感唔同。冇錯。係啊，
每個人嘅體感唔同，所以我覺得喺呢啲事情上邊去做對沖或者去做選擇嘅時候，唔好咁招謝，係，亦都唔好頂硬上。嗯，有幾大本事就辦幾大嘅事，冇錯，唔好去超出能力範圍之外我嘅。一定要買，唔係一定要買個正品嘅，大佬。係啊，唔一定做點樣，我唔一定即係譬如話阿水哥又出身啦，我唔一定要買個新嘅水果手機噶嘛，安卓唔用得咩？冇錯，可以噶嘛。咁你要睇視乎翻你自己目前嘅嗰個狀態噶嘛。係啊，因為而家嗰個生存難度都幾大嘅，你真係，因為即係對於大家喺個社會上邊嚟講，都好掙扎㗎啦。咁我係更加回歸翻個本質啦，件事嘅本質啦。手機傾得微信打電話得㗎啦。係啊，咁你影相嘅，你想要好少少嘅咁都有好豐富選擇啊，係咪啊？冇錯。係啊，咁即係譬如我去買個又講風筒啦。喂，屌你佢吹出嚟嘅風一樣嘅，都係可以吹乾個頭髮㗎。係啊，唔存在話平嗰個吹唔乾㗎嘛。始終係取決於你目前嘅階段同埋需求同埋你嘅能力。係啊，幾方面嘅匹配。係啊，貨比三家係冇問題嘅，但係亦都唔好去招借買貴咗買平咗呢件事。係。你有咁嘅時間有咁嘅精力，你不如真係去諗諗點樣搞啲生財嘅嘢好，或者令到自己開心嘅嘢啦，又唔好咁俗套啦，打下講錢。係，即係反正就今期講嘅重點呢個詞都係想傳達一樣嘢，就係希望大家可以喺有限嘅時間。即係你嘅而家有限嘅精力下邊去做一啲正確嘅你認為啱嘅選擇。係，即係唔好令自己一直處於嗰種低安全感嘅狀態。冇錯。我覺得買貴咗買平咗冇問題嘅，或者係我而家份工唔開心冇問題嘅。都有解決辦法。冇錯。唔好一直活喺嗰種唔安全，覺得自己好危險冇安全感嗰種狀態底下咯。因為只要人一旦係覺得自己處於嗰個唔安全嘅狀態，其實好多判斷、好多做法，可能好多想法都會歪啲。冇錯。因為急啦嘛。係。心急嘅時候係好容易會有錯誤。行差池啦。係啊，錯誤嘅選擇啊。係啊。呢個係事實嚟嘅，即係你喺一個唔清醒啦，我叫做一個唔清醒嘅狀態下嘅判定，肯定係同你正常諗過同埋真係思考過嘅時候嘅判定係肯定係有出入嘅，冇可能話屌人哋真係咁啱算做好咗一件事，你又唔好彩做唔好一件事，唔存在嘅。冇呢啲嘢係必然㗎。係啊。我呢度即係延伸些少講一樣嘢，就係話每個人每個個體每個人嘅出廠設置係唔一樣嘅。有啲人係對某啲事係有天生嘅觸覺，天生嘅更容易辦好呢件事。冇錯冇錯。你辦唔好唔代表你唔得。係。可能嗰樣嘢啱啱好唔係你嘅長處嘅。冇錯冇錯。係啊。係，所以我哋想去輸出呢啲內容，都係想自己咁傾啦，都係想即係話要了解翻自己，包括我哋自己都係啊，了解翻自己長處。係。同埋我哋自己擅長嘅嘢，再去整合下你而家身處嘅身邊嘅嘢，俾出一個你自己覺得最合理嘅方案去執行就得啦。係，因為其實講實話就係唔好成日去用模仿嗰種思路去做事。因為模仿嗰種思路咧，你永遠係做緊人哋嘅嘢，唔係做緊自己嘅嘢。係啊，即係你包括係好多成功嘅案例啦。你講到嗰樣嘢，其實都係一個對沖選擇。係啊，其實都係一個對沖選擇。係，因為你去模仿某一樣嘢或者某一個人嘅時候，你必然你係去了解過、去搜索過呢個人嘅事蹟，或者佢做呢件事嘅時候嘅嗰種身份角色決策，係啊，都會參考，都係對沖，因為你唔相信自己，你覺得佢更掂，咁我用佢嘅方案啦，咁樣，或者我用佢嘅方法啦，咁樣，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對沖嘅選擇，咁你要諗嗰個人。呢個成功人士，所謂你嘅鏡像啦，你嘅參考對象啦。首先，大家每個人嘅背景已經係唔一樣。就啱啱你講嘅出廠設置啦。係啊。嗰樣嘢已經決定咗佢或者佢真係天生就係辦得好呢種事嘅，辦得好呢件事嘅。而你唔係。你嘅特長可能喺其他地方。冇錯。所以喺做呢啲選擇、做呢啲諗法嘅時候咧，我覺得都仲係要尊重下自己嗰個內心嘅諗法先。唔好太急於去求一個虛幻嘅結果，幻想出嚟嘅結果先。因為好多時候你去參考呢啲嘢，
參考呢啲人或者事嘅時候，其實你個內心係會更傾向於理想，冇錯，更傾向於理想主義嗰一塊。冇錯，同埋認為咁樣做就得。冇錯，咁樣做就得，跟住目的性啊各方面，你都係已經趨向咗一個模仿咗佢，就等於你就係成功咗嗰件事啦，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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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咁其實唔係噶嘛，唔係，即係呢個就係又係一個好典型嘅生活類嘅選擇，好典型嘅，而且係好多人都會錯誤咁樣參考，錯誤咁樣去選擇咗呢啲途徑。任何事我都覺得要從自己自身去出發先咯。係啊，同埋雖然而家艱難，趁而家最艱難嘅時候去諗啲好艱難嘅選擇。係，因為我覺得環境好嘅時候，你更加唔會諗有啲嘢嘅。係啊，即係大家都快樂，大家去該做咩就做咩嘅時候，你更加唔會處於一個好焦慮或者好咩嘅狀態。正常嘅人，呢個人都係想往嗰個快樂，想往嗰個舒服嘅狀態去做㗎嘛。係啊，咁所以我覺得係呢件事上邊都係俾到我哋都幾多思考嘅。咁所以就今期內容就主要同大家淺談下咯，都係嗰句啦。可能我兩個嘅睇法或者係説法好啦，都比較片面嘅，比較片面嘅，即係可能係我哋面對或者接觸到咁嘅事啫，咁啱，咁唔一定，可能你嘅會更混亂，你而家身處嘅環境，你身處嘅嗰個事業或者你而家嘅選擇會更混亂、更難，咁但係都係嗰句啦，你先聽從自己嘅內心先啦，係啊，即係既然有啲嘢，人有時候喺選擇好困難嘅時候，就只能夠係信直覺，冇錯嚇。其實都係唔好先考究翻嗰個結果如何。係啊，先有少少動物嘅本能嘅嘢喺度。係，因為如果你話我信咗嗰個人嘅講法，我參考咗呢個人嘅做法講法，但係衰咗喎件事。但係你內心嘅直覺話俾你知，當時嘅選擇唔應該係咁嘅。係，其實呢個就係好眾人嘅心理。係，好大部分人成日都會講一句話，特別我哋呢邊成日都會話啊。如果我早啲做嗰件事咧，我實得㗎，我實成功咗㗎，係咪？成日都有呢啲咁嘅冇乞衣，係啊，屌！但係冇得講呢樣嘢。係啊，時代唔一樣，背景唔一樣，機會唔一樣，所以呢啲你結合埋呢啲所有因素嘅時候，再俾你揀一次，都未必真係會造成嗰件事。係啊，所以我覺得冇得後悔。只有去尊重自己，我覺得一個人尊重自己就係最大對自己嘅價值。冇錯啦，所以今日講對沖呢個詞語，就點解永遠做對沖嘅時候要有傾斜？冇錯，而唔能夠持平。冇錯，係就係咁嘅意思。而家呢個社會就係太多平衡嘅事啦，我覺得係咁，所以我哋都係希望帶過今日呢個話題，同大家去傾下。咁啊，互相交流下啦，都係啦，咁就係同阿豪哥，我哋接住下期再傾啦。OK，好咧，咁啊，同大家講聲拜拜先。拜拜。做什麼都不被看好，自問資質不算高，但亦有自己相信的事，仍想去做。哪個可以給我什麼法寶？能一朝得志，免受煎熬。我也很想可被看到，用盡努力，但求要你替我感到驕傲。可在親友面前提到，亦不會像從前那般吞吐。